歡迎收睇係零九 Food Dog。我哋今集咧就嚟玩呢個嘅 Unbox ASMR。相信咧大家都聽過咩叫 ASMR 啦，顧名思義係一個舒壓嘅嘢啦。我哋之前都應該玩過類似舒壓嘅嘢嘅。呢款遊戲咧，我係冇玩過嘅。其實咧係因為我見到一個人咧，佢拍咗條片啦，咁跟住佢就玩呢個遊戲咯。所以我今日咧就嚟試下啦。不過我哋而家就要去拎呢個箱啦。跟住我冇記錯嘅話咧，應該係要等個寶箱啦，跟住再開佢，就會有啲舒壓嘅嘢噶啦。跟住我開咗佢之後咧，佢就有個朱古力鍵盤啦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，應該係之前都見過噶啦。咁呢款遊戲仲可以叫你可以請一個工人嚟幫你賺錢啦。跟住為咗最佳體驗就戴耳機啦，但係因為我想俾觀眾大家聽到個聲音啦，所以我係唔會戴耳機嘅。我而家賺多少少錢就可以有150蚊啦。而家就有150蚊啦，我哋嚟買下一個啦。呢個嘢好似都係要佢第一陣先可以開嘅。我而家就賺錢先啦。呢款遊戲咧，你踩喺呢度咧就可以賺錢㗎啦。你當然仲可以升級啦。我而家先升級咗呢個嘢先。跟住呢個咧睇落係一個即係呢個我冇記錯嘅話，之前喺嗰個 ASMR 塔嗰度咧有踩過呢個嘢嘅，都非常舒壓啦。跟住咧，我而家啱啱好賺到165蚊啦，我就升級咗佢啦。跟住我而家就賺到211蚊啦，又可以升級佢啦。所以呢款遊戲佢就係要你賺錢嘅啫。跟住咧，我就拎咗個獎勵啦。我而家就可以買個員工啦。我就買咗呢個員工啦，負責幫我去咧踩呢個嘢，就可以幫我賺錢啦。所以非常之方便啦，而家。同埋呢款遊戲都可以重新嘅，但係要重新嘅話要有啲耐啦。跟住呢度有更多運氣嘅，但係25K 有啲貴啦。我都係睇下有冇啲其他嘢啦。呢個都係25K。我覺得我想要好啲嘅，不如就要呢個啦。呢個睇落唔錯，我就擺佢喺度啦。佢要等30秒。我唔知道邊個好啲啦。跟住我而家就可以升級啦。邊個都要升級下先啦。呢個就可以加7蚊啦。但係呢個可以直接加209蚊，非常多錢啦。呢個員工咧，佢係會幫我去踩啦。不過其實我都唔明白點解會有人即係你踩過嘢，佢就會賺錢。我覺得呢個嘢真係非常之奇怪。同埋喺呢度係可以買啲土地嘅。我就拎到呢個3粒波啦，呢個都唔錯。佢就可以踩呢個嘢啦。呢個嘢咧睇落比啱啱呢個嘢好好多啦。我哋嚟睇下啦。
咁我而家先嚟踩下先，果然佢一踩就有832蚊，都非常之多錢啊！咁我哋可能會好快就賺到25K 啦。咁果然啦，已經賺到25K 啦，因為升級咗呢個運氣啦，睇落就更好啦。咁跟住我個下一個員工都係25K 嘅啫。咁跟住我而家就負責賺錢啦。咁我而家係咁踩呢啲嘢啦，佢賺夠25K 就得㗎啦。咁跟住咧，佢會有啲活動嘅，但係我諗應該講唔切啦。咁已經賺到32點幾K 啦。咁我而家就加一位員工先啊。咁呢位員工咧，我會選擇擺喺呢度。咁我就唔使又踩啦。咁跟住我哋就等佢哋賺到1M啦。咁一個其實係好難賺到1M嘅。咁跟住我而家喺呢度瘋狂去升級先啦。咁不過而家嗰個賺錢速度非常之快。跟住呢個都升級下先。咁跟住咧，我而家就可以賺好多錢㗎啦，已經。同埋咧，而家咧一踩呢個就可以賺3.19K， 超多錢啦！咁下一個員工咧係150K啦，咁我而家就已經夠啦。咁我哋而家就買啦。咁呢個員工咧，我就陣間再擺啦。咁我哋而家先嚟揾呢啲嘢先啦。咁我想揾比較好嘅，不如就呢個啦。呢個睇落非常之漂亮啊！咁我就擺喺呢度啦。呢個都幾好嘅，但係要等7分鐘啊！咁我哋再抽啦。咁呢個就係25K 嘅，咁我哋都買呢個嘢啦。咁佢呢個等1分鐘30秒就得啦。咁我而家再睇下有啲乜係更好㗎啦。咁呢個嘢咧，我覺得都幾好嘅。不過我而家可以升級啦。咁我而家就買呢個嘢啦。呢個都唔錯嘅。我就擺喺度啦。咁跟住呢啲嘢，佢要等好耐啦。咁我就唔等咁耐啦。咁跟住呢個係950M 㗎啦，超級貴。咁所以我就跳過去啦。咁呢個又係幾好㗎啦，呢個8.5M 嘅，就擺喺度啦。咁跟住我哋就買呢個啦，呢個我覺得都幾好嘅。咁跟住呢個嘢就快可以開啦。咁我哋再睇下先。咁而家呢個咧係呢個嘢嚟嘅，佢可以重新啦。咁我覺得都可以重新㗎啦，差唔多。但係都要等1分鐘啦。咁呢個嘢我就唔知係咩嚟啦。咁就係呢個石頭鍵盤啦。呢個石頭鍵盤咧，我諗住開一塊新嘅土地再擺啦，咁樣就會好啲啦。咁我而家就將呢個工人擺喺度啦。呢個咧就都可以賺到好多錢嘅，其實。你係咁升級嘅話，就可以賺好多錢啦。咁跟住咧，我諗今次應該係可以話係大豐收啦。
咁而家每睇一次就可以有 1.15K 啦。雖然唔夠呢個好啦，但我覺得已經算唔錯㗎啦。咁呢個都係要升級下先啦。咁我呢個已經可以開啦。咁我哋嚟睇下係咩嚟啦。咁呢個係一個芝士嚟嘅，呢個芝士都幾大啦。咁我就擺喺度啦。跟住呢，我就睇下可唔可以雇多位員工啦。但係佢話要重新先可以解鎖新嘅員工。跟住呢度都係有個營力箱啦。不過呢係重新要用嘅嘢嚟嘅。咁所以我不如先拎咗呢啲嘢先啦，唔係嘅話可能有啲唔抵啊。好啦，我而家可以開啦。跟住我就重新啦。我已經可以重新㗎啦，應該。不過仲係要塊土地再去重新啦。咁我而家可以重新啦。我重新完呢，佢就變翻佢咁樣啦。但係我而家呢，就有呢個閃電鍵盤啦。睇落非常之唔錯啦。果然啦，佢呢個質感呢真係非常之好啊。跟住呢，我啱啱就重新咗啦。我就可以雇員工啦。跟住我就將呢個員工擺喺度啦。跟住我而家就等佢慢慢賺錢先。呢個嘢呢，我陣間都係會解鎖㗎啦。大家請放心啦。跟住呢，我哋而家就賺到去25K 啦。我哋就可以去升級嗰個嘢啦。不過好似而家變相呢，個賺錢速度就有啲慢啦。跟住點讚同埋加入呢個群組呢，就可以有2個免費嘅員工啦。不過我而家先加入群組先。跟住再拎啦。我就免費拎到2個工人啦。不過今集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條片嘅話呢，記住點讚、訂閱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啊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